呀，曲咗膝頭哥嚟，曲咗膝頭哥就容易啲起身嘅啦。好，咁用你個膝頭哥曲住喺度，我攬住你條頸就起到你㗎啦。OK，係嘛？得唔得？知唔知道佢有可能行完咧硬鬼咗個人？好，我哋先過嚟，係啊。咁咧，如果係咧，我哋就 good side approach 個床個凳係啦。咁咧，我哋咧就呢隻手放過去，係啦。你都有少少張力㗎嘛？好，個頭唔好耷低，挺直。OK， 好，屁股掉過去嗰邊。都 OK 啦，好，再挨住個屁股，好呢度，挨住，係唔緊要，好，咁，OK，放住喺度，咁咪過到嚟咯，係嘛？使唔使着下鞋？可唔可以咧自己噏？好咪噏到個人坐入啲，係啦。OK。sorry， OK。得 OK 得。好。OK，搞掂。